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怡，我係阿峰。灣區睇房記得按我哋，小行好多彎路喎。今期咧同大家分享翻一個270度嘅海景大平層，亦都係市區景觀、澳門景觀、山景景觀嘅大平層。雲端上嘅大平層啊！最正嘅就係咧，我哋睇嘅呢一個項目咧係深圳灣1號騰訊出品嘅一個產品啦，亦都係出咗名豪宅之中嘅最高點。係啦，喺我哋呢個豪宅啦，無論日出或者日落都可以望得到啊！因為啦，我哋呢個位置真係無敵啦！嗱，呢一度啦就係我哋嘅珠海前山河，對面啦就係中信紅樹灣啦。跟住呢個山景咧就係黑白面將軍山啦。係啦，無論山景、海景、河景，乜都係到你腳下喎。呢個就係世界在你腳下嘅 feel 啦。係啦。依家咧大概就係中午時段嘅1點鐘，睇下呢個陽光非常之靚，照射翻成個廳位咧都非常之舒服噶。係啦，哇！整體嘅感官啦就係非常之係舒服。我哋睇翻下邊嘅成個配套啦，前面咧就係高鐵站、城軌，再前方嘅橋咧就係港珠澳大橋啦。喺翻香港嘅朋友翻到嚟呢邊咧就好方便啦，直情喺口岸出關，大概10分鐘唔使嘅一個車程就可以翻到屋企啦。係啦，真係夠晒方便，就係叫做關口隔離嘅住宅。我哋睇嘅呢個單位咧就係280平方嘅，去到我哋香港嘅尺數咧大概就係3000尺，成個單位咧係非常之大噶。我哋依家從入門位開始為大家一一介紹翻。係啦。我哋唔單止廳大啊，我哋嘅茶几啦，同埋我哋嘅飯台都大嘅喎。係啊，呢個 location 真係非常之高啦。係啦，嚟到呢邊咧就係平時搭 lift 翻到屋企嘅回家大堂啦。從呢個位置入翻嚟咧就係成個單位嘅入戶門啦，雙開嘅子母門。孝兒，你睇一睇佢嘅大門都唔一樣啊！處女大門，子彈都彈唔穿嘅。係啊，真係好誇張啊！呢棟門，而且我哋成個單位嘅層高咧都係非常之高噶，3.9米。係啊，比我哋普通住宅咧要高出大概1米左右。係啦，嗱呢一個位置啦，就係你嘅一個西式賭台嘅位置啦。哇，即係平時飲個酒都 OK 噶，放啲酒啊，同埋白酒、洋酒、葡萄酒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喎。放晒茅台。放晒茅台，一日選一支，入面先至係佢嘅廚房啊！呢度係中廚，中廚，喺呢度煮炒辣椒啊，炒啲油煙嘢咧都唔怕出到去成個廳有味啊嘛！睇嚟都好中意食辣嘢喎。而且我哋睇到嘅呢一個單位咧，佢係精裝交樓嘅，即係我哋睇到固定嘅嘢咧，全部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啦。嚟到呢邊咧就係一個洗衣房，亦都係保姆嘅操作間，保姆喺呢度住都好享受係啦，享受。嚟到我哋呢間房睇一睇先。哇，首先啦，我哋呢一間房佢嘅陽光啊，同埋佢採光都係非常之 OK 噶，同埋佢整體間房都非常之大。再嚟翻到我哋嘅衣帽間啦，睇一睇，哇，乜都有晒，夠晒大。同埋啦，呢邊仲有個浴缸俾到你喎。你依家所見到嘅所有物品都係交樓標準啊！我哋嘅浴缸啦，睇到我哋嘅前山河景，可以從我哋依個角度去睇一睇，一邊泡浴缸，一邊睇河景同埋山景、日落景都得㗎。嚟到呢邊都係雙洗手台啊，係啦，配置都係好高。我發現佢嘅細節啊、手工啊各方面都做得好好啊。梗係啦，深圳灣1號嘅出品喎。係頂級手工。嚟呢邊就係衣帽間啦，我哋睇到嘅固定位置咧都係有嘅，不過啲衫係冇嘅。係啦，要放翻自己嘅私人物品。呢邊就係套房嘅山景。哇，真係夠晒舒服，陽光正好嘅感覺。孝兒，我都想擁有一套咁大、咁闊、咁奢華嘅一個大平層。今晚就過嚟住。今晚就過嚟住，多謝你喎。嚟到呢邊咧，就係做咗一個公用洗手間嘅，都係整體都係我哋見到嘅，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啦。嚟呢邊咧都做咗一個茶台，呢
邀約朋友喺度飲茶。嗱，例如好多朋友同我講啦，話誒呢個大平層做咩淨係見到一間房？嗱，首先係咁樣嘅，我哋呢個大平層咧，佢係做咗一個創意式嘅設計，佢將每一間房都係將佢打造成功能室嚟嘅，而唔係話真正嘅房間。咁住得咁樣嘅雲端大平層啦，固然一間房就夠用㗎啦。本身佢呢個電視背景牆後面都係一間房嚟嘅，係啦而家咧將佢改造咗，變咗一個雪茄館。私人會所啊，呢啲叫。所以佢嘅功能間係非常之多嘅，睇翻你自己嘅嗰個需求啦。如果你想房間多嘅話咧，佢都可以做到3房4房。但係咧喺雲端上嘅一個物業啦，就唔需要咁多房間嘅，佢要嘅係更多嘅一個配置。係啦，所以佢做嘅房間咧就會比較少㗎。我哋成個戶型就睇晒啦，喺珠海拱北口岸雲端大平層澳門景觀同埋山景景觀、海景景觀，你中唔中意？如果你都中意嘅話，記得留言翻俾我哋啦。今期視頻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拜。